一次俾我睇啊！着住龍袍扮皇帝？太后嘅江山，咪即係皇上嘅江山。太監自稱奉旨差遣，招搖煽惑，直取德州，就停喺個大門口。講起嚟好聽，但係真正嘅總理係邊個啊？我唔要佢死，佢就唔可以死。佢呢個奉旨欽差，分明係招搖撞騙。該點做就點做。你哋個個都為我好。老仔既有明文安某，志無生理。你真係為社稷效命，功在家國。定係為咗乜嘢？16年嚟，俾我打死嘅黏軍百里交長毛賊多如牛毛，我會派一隻閹雞。呢粒碎石花咗好大嘅力氣，逐分逐寸咁向上移。皇帝可以做到嘅嘢，我一樣可以做得到。